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咧，就係嚟呢個果欄嗰度睇下。果欄咧就喺呢個窩打老道過咗彌敦道之後，咁自細咧都係知道咧呢度係賣生果。咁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去搭校車放學咧，咁亦都會經過呢度。咁呢度嘅生果之多咧，真係唔係講笑，係可以阻街嘅。你睇下幾多芒果，跟住係成沓嘅 blueberry， 成箱嘅火龍果，係好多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就而家係夜晚嘅10:09左右啦。咁佢哋咧而家仲喺度好熱鬧咁樣喺度搬緊貨。咁就係真係，我唔知有幾多成嘅香港嘅生果係會經過呢度啦，但係真係唔嘢少嘅。我哋睇下，係每邊都係壓咗一條行車線，真係好誇張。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香港嘅果欄啦。咁咧頭先就搭咗呢個 lift 落樓啦。咁嗰個 lift 咧雖然細部嘅喎，裏邊咧竟然係有冷氣嘅喎，真係證明香港係有幾咁熱咧。嗱，我哋嚟呢度睇下油麻地果欄，唔係香港果欄，係油麻地果欄啊。嗱，呢度有啲紙皮石鋪嘅藝術畫啦，油麻地果欄啦，跟住一路咁樣落去都係果欄嚟嘅。咁咧呢條咧就叫石龍街，咁咧就係有啲果欄嘅檔口喺裏邊。總之呢度成笪咧啲根吉啊，全部都係賣生果。呢度有個叫做水果蔬菜業績公會，冇錯啦。咁咧就係真係好多生果喺度。你睇下，係有香蕉啦、甘蔗啦、芒果啦、桔仔啦、蘋果啦，仲有呢個富士蘋果喎，勁喎，係廣州嘅富士蘋果。嗱，而家落到地面啦，有士多啤梨啦、梨啦、香芒啦、橙啦，真係好多㗎。你睇哈密瓜啦，跟住咧見到人哋買貨咧，都係攞住嗰啲手推車嚟買嘅，水晶梨、澳金、砂糖桔。咁再行一添咧，就直情係置身咗呢個生果嘅迷宮裏邊啊！香梨、蘋果、鳳來啊！呢個係勁啊！人間鮮果，直情真係喺一個生果嘅迷宮裏邊。呢條係馬路嚟嘅喎，但係咧一樣係擺滿晒生果嘅。行下，爭啲唔記得咗呢條係馬路嚟。呢度有熊貓嘅爬金，係啦，你睇下係非常之咁壯觀㗎。繼續行，繼續係生果嘅迷宮。咁據說咧呢個傳統嘅果欄咧，都難免係會有一啲嘅社團介入嘅。所以咧，我影嘢咧都盡量比較小心啊，唔好影到人，淨係影貨咧應該都 OK 嘅。咁嚟到油麻地嘅果欄咧，就一定要講下呢個油麻地戲院啦，係真係非常之咁出名嘅。咁如果你知道乜嘢係油麻地戲院咧，咁咧我就唔需要多解釋啦。咁如果你唔知乜嘢係油麻地戲院咧，咁我亦都唔需要多解釋啦。呢個就係咁奧秘嘅一個地方。哇！佢仲將呢條嘅鐵柱嘅石柱啊，將佢封住咗。咁咧就睇嚟咧，佢話裏邊咧就有啲工程喎。先睇下當年係睇咩戲嘅先。咩大顯神通啊！最佳拍檔大顯神通，係呢度應
該係比較正常啲嘅。跟住隔離嗰套咧就唔知係咩啦嚇。咁咧睇下先，油麻地戲院係由2022年9月關閉，第2期重建工程，跟住咧就會喺2026年再次為大家提供服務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咁啊，今年已經26年頭啦，咁睇下遲係咪真係會有啲好嘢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油麻地戲院嘅全貌啦。咁同我記得當年嘅有啲出入嚇，唔係好知點解嚇。咁咧出邊咧擺一啲流動嘅廁所喺度俾大家用，因為呢，由2022年嘅9月開始呢，已經係暫停服務。咁就話去到2026年呢，會再次係有嘢睇嘅。咁就而家2026年3月嘅14號啦，星期六。咁睇下幾時有嘢睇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嘅香港7日遊呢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啦。睇下聽日做啲咩影，不過呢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。